最緊要佢哋群體家庭模式啊，為咗家庭情可以搏命啊咁樣嗰啲啦咁咯。咁呢三隻狼咧就衝啊，哇咁啊衝，依人衝降啊洗啊，飆晒口水啊，咁有啲前後嘅風位嘅，咁咯係即係強啲個感覺咯。你做到型嘅三忽都得㗎，狂亂啲都得，即係自己中意，但係要有嗰個力度咁樣，係啦。咁跟住就阿京咧又碌大咗，又哋講家庭，即係講到顧念家庭，有啲風位啊，前後咁樣咯。咁呢度就一下就起身，好興奮，哇好有型啊！咁啊佢要立志野狼嘅意志就係佢嘅意志啦，人生點樣？咁其實喺呢度我都有字嗰啲交代呢個咁嘅理念嘅。咁當然啲理念都係嚟自阿欣嘅，即係佢希望咁表達，幫佢咁去表達咯。咁嗱呢個室內環境啦，跟翻啦，咁啊一起身咁啊張凳佢原本挨住 pan 咁啊一下拱曬咁跌落鏡頭咁樣啦。咁啲環境就係跟翻咯，跟住版頭字，跟住已經過咗10幾年啦，其實。佢嗰時我喺度就泰國監獄嘅塔索啦，咁有資料俾翻嘅，咁啊照做翻啦。咁會有14年後泰國監獄咁樣。咁呢個咁呢唔使解啦，呢啲你都做咗啦，即係講係個監獄入面嘅食堂啊環境，有晒資料照跟啦，咁嘅環境啦。男主角長大咗22、3歲，咁就準備開餐啦，未食嘅準備喺度有兜嘢咁樣，兩兜嘢。佢係一兜湯碗，一兜就係飯兜咁啊，兩個兜係唔同形態嘅。明白。係啦，即係咁樣一個飯兜，一個湯兜咁有啲煙咁。咁佢咦有冬陰功喎咁樣嗰啲啦，居然有冬陰功啦台面嗰啲，咁啊笑下入咗成個禮拜有啲好嘢喎咁樣咯。飲啖水先。睇你要唔要飲水啊？呢度啲紙可以飲。開啊！咁跟住呢度睇手突然間有3條友圍佢啦，呢3條友即係啲監等入面嗰啲，咁全部啲碌都係啲一係就打大赤肋，一係就短袖衫扣粒紐。其實佢哋有監獄服飾嘅，但係都唔係個個着嘅。我睇過啲資料啊，咁啊3條友啦，我圍佢啦，佢就準備攞個支巾準備飲湯㗎啦，張台啦。咁係啊，好正㗎，但係唔係你呢個階段你可以享用啊咁樣嗰啲，即係圍佢啦，講紀律啦。咁呢個師咁啊挨近啲望下，你近睇又幾靚仔喎，真係。跟住另一個咧，點知靚仔咧，仲有個好團啊，因為佢哋入邊真係有隊攞入嘅，即係監倉我睇嗰套戲做啲資料，佢好撈教嘅其實入面，即係將你入面做啲爛爛殘殘係非常。